歡迎大家返到嚟靜觀自我關懷嘅空間。今次我哋會一齊練習行走當下呢一個觀察步行嘅練習。視乎今日嘅狀態咧，大家可以坐喺度去感受我哋嘅腳板，又或者係企喺度，容許自己有一啲嘅空間來回踱步，觀察行走。開始嘅時候，同樣地容讓我哋嘅呼吸將我哋嘅覺察帶到嚟此刻。我哋先去感受10根腳趾頭好穩陣嘅，同我哋嘅腳板、腳踭一齊平穩紮根喺地上。如果你係坐喺度嘅話，你可以感受一下，當我哋重心向前，上身嘅重心向後、向左、向右，少少嘅重心轉移嘅時候，我哋腳板有唔同嘅接觸點，同大地去聯繫。如果你係企喺度練習嘅話咧，同樣地，當我哋微微嘅重心轉移，亦都可以感受到腳板唔同嘅地方，重量透過腳板唔同嘅位置傳送到地板之上。你又或者可以嘗試用我哋嘅膝頭哥畫一個好細嘅圓圈，速度由我哋自己去決定，去感受。當我哋畫圈嘅時候，腳板如何觸碰住大地，同樣地依然係有佢紮根嘅位置。好好去感受地板如何支撐住我哋整個嘅身體。而當我哋思緒開始遊走嘅時候咧，我哋又讓我哋嘅注意力帶返去我哋腳板之上。腳板底呢一刻係左邊嘅腳板定右邊嘅腳板承載更多嘅重量呢？然後我哋就帶住呢一份對於腳板底嘅覺知，開始踏出我哋第一步。如果你係企起身嘅話，我哋只需要輕柔咁樣向前邁步，再放低，向前邁步，再放低。如果你係坐低練習嘅話咧，你亦都不妨可以試下，當腳趾、腳板底、腳踭左邊、右邊嘅轉移嘅時候，嗰份腳板底同地下接觸嘅感覺。而每一步咧，都係新嘅機會，容許我哋去感受行路嘅時候，腳掌嘅面積有幾大咧？而邁出每一步嘅時候咧，我哋亦都不妨花呢一刻去感謝你一路支撐住我度過咗每一日。
提起推前，放下，然後移重心。提起推前，放下，然後移重心。帶住對於每一步腳板底觸碰地下嘅感覺，亦都透過每一步去將良善、平安、自在送返畀自己。我哋就繼續想像地面如何每一步咁樣去承托、支撐我哋，容許你享受呢一刻，只係好簡單向前邁步，移重心，直至到慢慢身體想要再次坐落喺雙腳穩穩紮根嘅位置之上，我哋咧就將注意力擴展到去小腿、膝頭哥、大腿、臀部、腰部、上身、肩膀、頸，我哋嘅面頰、我哋嘅頭，以至擴展到我哋成個身體，去感受到咧我哋原本嘅樣子。呢一刻鐘咧，一個溫柔嘅呼吸，我哋注意到啲乜嘢咧？邀請大家咧，每一次需要呢一份嘅安舒紮根嘅時候，都可以重新將注意力帶到去我哋行走當下呢個練習嘅上面。